Hello，又到咗魔鬼偽哲學嘅時間啦。今日同大家講一個比較沉重嘅話題，就係自殺啦。最近有好多年輕人，佢哋學業可能唔如意，工作唔如意而走去自殺。有時見到喺新聞下面有啲留言呢，會令到魔鬼好心痛㗎。因為魔鬼原來發現去到而家呢個時代，仲會有好多人過分地去責怪一個自殺嘅人。其實魔鬼係明白嘅，因為佢哋會覺得你唔珍惜自己嘅生命，你令到你父母啊、朋友啊、身邊周圍嘅人傷心，呢個係一個唔負責任嘅行為。當然魔鬼都會覺得自殺嘅人，佢哋已經去到一個走投無路嘅境地。而佢哋的確係會忽略咗身邊嘅人嘅感受，但係咪真係單單地去責怪自殺者就可以呢？有唔少嘅留言，佢哋會話而家啲年輕人受唔住壓力，而家啲年輕人太脆弱，交唔到功課話自殺，打機唔成話自殺，父母鬧幾句又話自殺啦。自殺嘅年齡越嚟越輕，自殺嘅人越嚟越多，佢哋好多時只係會去斟酌於單一嘅自殺行為，例如佢哋只會見到呢個小朋友做唔好功課，所以自殺，於是佢哋就責怪呢個小朋友抗壓能力低，因為佢覺得份功課難，所以就去自殺。呢個係唔全面嘅行為嚟㗎。自殺者往往係會有一段時間掙扎，而嗰段時間或長或短啦。嗰段時間裏邊，佢哋可以承受好多嘢。你或者只能夠睇到單一嘅表面，就係佢交唔到功課所以死，但背後可能你睇唔到嘅就係家庭嘅壓力、朋輩之間嘅壓力、老師俾佢嘅壓力。呢啲報紙係唔會寫出嚟，報紙寫嘅就只會係佢因為乜嘢事睇唔開自殺，而呢一個因為究竟係咪全面呢？究竟係咪就係留言者所講嘅因為小小事而自殺呢？或者如果你去到諗深一層嚟講，人為咗小小事而自殺，呢個唔係好 make sense 嘅。呢小小事無限咁多個小小事加加埋埋就係一個雪球。以前魔鬼曾經同一個讀心理學嘅朋友傾過偈啊，關於自殺呢個問題，一個心理學嘅朋友佢點睇呢？佢話有時候有啲人佢哋唔開心係一個細嘅雪球，呢個細嘅雪球係一個好核心嘅問題，可能係一次好深嘅傷害，可能係一次嘅失敗，而呢個雪球佢哋壓唔散，亦都冇掉出去，而亦都冇好好地去處理，冇去溶解。呢個雪球就係個核心擺咗喺度。當身邊唔同嘅事慢慢堆積，呢個雪球慢慢越滾越大，去到某個境地嘅時候，其實佢就嚟要碌落去㗎啦。哪怕係一片雪花嘅重量，都可以足以令到呢個雪球承受唔住碌咗落山。而呢片雪花就係你哋所睇到嘅嘢，嗰個雪球正正就係你哋所睇唔到嘅嘢。當我哋去指責一啲學生，佢哋根本抗壓能力係低到好出奇地，點解打機失敗都會去自殺嘅呢？呢個就係一片雪花，我哋睇到嘅就係呢片雪花。我哋係冇可能每一個自殺者去了解佢哋嘅背景，去了解佢哋嘅心理，去了解佢哋嘅成長。我哋見到嘅只不過係報導，一個好片面嘅報導。呢個咁片面嘅報導根本就唔足以落一個結論，等同於而家啲小朋友抗壓能力好低。如果你問魔鬼而家啲小朋友抗壓能力係咪低嘅話，我會覺得時代已經係唔同咗啦。我個人一個25歲嘅女仔嚟到睇啊，以前我讀書係唔需要話一定要學咁多嘢，樣樣都要全能，樣樣都要同人哋去競爭。雖然自己係有好多被欺凌嘅背景，而自己亦都因為曾經接受唔到一啲嘅壓力而想去自殺。
心嗰句啊，你要我去返當時嘅環境，然之後加埋學咁多嘅嘢，我覺得我已經一早死咗㗎啦，冇可能再坐喺度同大家做節目。小朋友佢哋要面對嘅問題同埋以前嘅人面對嘅問題好唔同。雖然我只不過係25歲，但係你去問返一啲更加大年紀嘅人，佢哋會話：我細個嘅時候都好辛苦啦，我要去照顧細佬妹，又要做家務，又要出去揾錢。我嗰陣時啊都冇話9年免費教育啊，我嗰陣時咪仲辛苦。你睇下你哋而家有書讀，有嘢食，有飽飯食，根本就唔需要去顧慮咁多嘢。咁你哋都要自殺，有冇搞錯啊？分返開兩樣嘢嚟睇，生活嘅困難同埋心靈嘅困難係兩回事嚟嘅。我唔會否定以前嘅人佢哋生活係好困難。以前嘅人佢哋物質唔夠，而家呢一代嘅人物質好多。但係對比返嘅時候，以前嘅人佢哋比較單純，人情亦都比較濃厚，競爭係比較少。佢哋多面對嘅係生活上、物質上嘅問題，佢哋多面對嘅係家庭之間嘅維繫。以前嘅人生好多，而父母佢哋唔會話太過緊張操控住一個子女，佢哋會有佢哋嘅自由，佢哋同兄弟姊妹之間多啊嘛，啱傾就傾啊，唔啱傾都可以保持住一個適當嘅距離。咁樣去睇嘅時候，喺情感各方面，以前嘅人係強過而家嘅人。而家嘅人，你可以話父母咁錫你，全天候照顧你，點解你都仲係唔滿足呢？呢個已經係超越咗滿唔滿足嘅境界，呢個係一個程度上嘅問題。以前嘅人或者係會過分地冇理嗰啲小朋友，但係而家嘅人係過分地去到理一個小朋友。呢種過分，以前嘅或者因為好多唔同兄弟姊妹，或者佢哋需要面對好多生活上嘅問題，佢哋都可以分散嗰個心力去第二啲嗰度。但係而家呢，當一個人全天候不停咁監控住你，要你學呢樣學嗰樣，做好多你唔中意做嘅嘢，甚至讀好多你唔明白點解要讀嘅書，你再唔能夠自己獨立去思考。有好多事情你想自己去做，但係得你一粒仔一粒女，梗係唔會放你去啦。有好多事情你想去試，但係揾唔到錢，揾唔到飯食嘅，你點解要去試要去搞啫？一係你就攞嗰樣嘢揾到錢，一係咧你就冇。所以變相而家嗰個 connection 貌似係好緊，實際上喺內心深處係好鬆散㗎。我哋每個人去睇嘅就係我冇啲乜嘢嘢，你有啲乜嘢嘢。呢個社會唔同年代嘅人，佢哋睇到嘅就係你哋呢個年代擁有我嗰個年代所冇嘅嘢，你哋咪幸福過我咯。但係倒翻轉嚟睇，呢個年代佢哋所冇嘅嘢，亦都係正正你哋以前所有嘅嘢。大家擁有同失去嘅，你問心嗰句認真去睇，都好 balance。我哋呢個時代擁有嘅嘢，並唔代表係等同於絕對嘅幸福。你以為咁樣係幸福嘅時候，當將你擺翻落呢個時代，將心比己嚟睇，我覺得都會有壓力咯。所以嗰啲留言成日都話，而家啲年輕人抗壓能力低，而家啲年輕人冇用。你講得出呢句嘅時候，你諗下你嘅思考能力同埋你嘅同理心能力又有幾高呢？以前魔鬼曾經目擊過有人企圖跳樓嘅。嗰陣時我喺嗰條街度行，咁個個人望上去啦，然之後因為唐樓都比較唔會話好高，嗰啲好似7層樓㗎咋，跳落嚟一定死嘅。不過你都會聽到唐樓上面啲人嗌緊啲乜嘢嘢，因為始終個樓層都比較低啲。嗰陣時嗰個男士坐咗喺天台嗰度，咁魔鬼亦都望上去，咁即係膽戰心驚啦。有人就報咗警㗎啦。之後消防都嚟咗，開咗嗰個空氣箭，睇下佢會唔會跳落去。
但係呢個都唔係重點，個重點係周圍嗰啲人跳啦，你仲唔跳？你都係為咗想跳樓啫，跳落嚟啦，唔好阻住晒啦，阻街啊！你而家你係咪跳㗎？唔好嘥時間啦，我好想睇人跳啊！唔止一個咁樣講。令我好驚訝嘅係，竟然喺嗰度80%嘅人都喺度叭叭叭叭叭咁喺度講，甚至隔離大廈嗰啲，佢哋都會開槍伸個頭出嚟話：嘟你係咪跳㗎？你係跳你快啊！嘣一聲落去好快㗎咋，你係趁消防員未嚟，你好快啲跳啦！我想問下呢個社會究竟發生緊咩事？我哋喺度譴責一個自殺者嘅時候，我哋喺度諗緊點解會有人自殺嘅時候，竟然原來一個自殺者就喺你面前，啲人嘅態度唔係沉默就係慫恿去跳。我嗰陣時喺條街上面，我係沉默嗰個。呢個對於我嚟講，喺個內心嗰度，直到而家諗翻起都會愧疚。點解我嗰陣時唔勇敢啲開聲嗌佢哋收聲呢？或者我大聲啲嗌，其實樓上嘅人都會聽到呢。但係我嗰陣時係選擇沉默，呆咗咁企喺度。我個內心就係不停諗收聲啦，你哋收聲啦，你哋唔好再講啦。我係衰嘅。幸好嘅就係嗰位男士到最後俾警察救返啦，俾消防員拉返落嚟啦。但係究竟發生咩事呢？沉默固然係唔啱，但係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呢？我為着嗰陣時嘅沉默去到內疚，而家呢一刻我覺得唔應該再沉默啦。我覺得有必要去到開一集嘅節目，去到討論呢啲問題。點解一個人自殺，你哋係可以去慫恿到如斯地步？究竟呢個社會睇自殺呢個問題睇得有幾輕？我哋會去譴責自殺者，無論任何宗教都好，佢哋都會譴責自殺嘅人。我從來未見過一個宗教，佢哋係會深思自殺背後嘅意味。佢哋只不過係會同你講，自殺係唔啱嘅，會落地獄。自殺係冇可能輪迴嘅。自殺嘅話，你會不停喺自殺嘅地點不停永世重複住自殺嘅經歷。佢哋係嚇你，令到你唔敢去自殺。但係呢一種嘅事情係咪真係幫到當事人呢？我識得位基督徒，佢嗰個情緒係有問題。其實我覺得佢係要尋求專業嘅人士，但係教會嘅人知道佢想自殺，但係竟然同佢講話自殺唔得㗎，會落地獄㗎。你捱住先啦，你捱下啦，或者將來神會安排一啲更好嘅嘢俾你呢。解決到問題咩？解決唔到㗎。我哋需要去更加了解自殺者嘅內心。我哋需要嘅呢個社會更加多嘅教育，令到我哋知道自殺者佢哋承擔緊啲乜嘢嘢，或者我哋可以點樣去到幫到佢，而唔係淨係一味地去到譴責自殺嘅人。魔鬼喺度唔係鼓吹自殺，亦都唔係覺得自殺係絕對正確嘅行為。只不過我作為一個過來人，我好理解到點解人會選擇尋死呢條道路。而我亦都好清楚知道，咁多人自殺呢個問題，我哋唔可以單單地去責怪而家呢啲年輕人抗壓能力低。我哋應該宏觀啲去睇嘅就係點解會有咁多人去自殺？究竟係咪就係話而家年輕人抗壓能力低就等同於解答咗呢個問題呢？而你覺得呢一個就係一個解答嘅時候，咁好啦，倒翻轉，你又點樣令到而家年輕人可以抗壓能力高啲啊？冇去諗㗎喎，我哋淨係一味係咁譴責自殺者，但係有冇諗過深層次啲就係社會出現咗啲乜嘢問題，令到人咁容易放棄呢個生命？我諗宗教上應該出嘅問題唔係好大嘅，大家唔係因為入咗邪教所以去自殺嘅。大家亦都唔係因為覺得2017年就係世界末日，所以大家齊喺末日之前去自殺。我好相信唔係因為呢個原因。我好相信嘅係佢哋覺得壓力太大，而社會上點解咁多壓力同埋矛盾？
呢一個先係我哋需要去正視嘅問題。點解有咁多人佢哋覺得呢一個社會唔容佢哋生存落去？究竟呢個社會呢個地方發生咩問題？究竟呢個政府有咩問題？呢個先係我哋去譴責嘅地方。呢個教育制度有啲乜嘢問題？呢度嘅人佢哋嗰個思想嗰個思維有啲乜嘢嘅問題？有啲乜嘢嘅盲點？呢個先係我哋需要去到深思嘅地方。魔鬼媽媽係一個好唔明白自殺係咩一回事嘅人嚟嘅。咁佢覺得一定係一個人佢自己性格有問題先至會走去自殺。但係其實魔鬼想同大家講，好多時自殺嘅人佢哋情緒上係需要好多嘅支援。有啲嘅語句係即係盡量可免則免啦，例如睇開啲啦。我心諗我睇得開就會唔開心啦，你睇開啲唔好講呢句啦。第二就係你唔好鑽牛角尖啦，你唔好鑽牛角尖就得㗎啦。大佬而家就係因為有個問題喺度，我解決唔到，我唔知點去解決，亦都幫唔到自己，所以先咁嘅啫嘛。你叫我唔好鑽牛角尖，個問題解決到咩？第三就係你已經俾好多人都幸福㗎啦。話難聽過粗口嘅啫。我需要一啲不幸嘅人嚟到提醒自己好幸福，咁我都幾自私喎。同埋哋幸福同不幸，同埋我覺得自己不幸係兩回事嚟㗎嘛。你就算同我講其他人有幾幸福都好，一個人點樣去到衡量幸唔幸福，其實就係嗰個人佢自己點樣去看待自己嘅生命啊嘛。有啲人佢哋嘅人生喺我哋眼中係好不幸㗎，但係佢哋嘅內心覺得 OK 啊 ，it's fine， 咁佢哋其實幸福㗎喎。有啲人我哋望落去好似好正，哇，超幸福極度美好，但係佢內心感覺唔到，而且佢內心係冇幸福嘅感覺，咁佢咪不幸咯。最不幸嘅人就係感覺唔到幸福嘅人啊嘛，而唔係話身邊你擁有啲乜先叫幸福嘅。又或者就係你靠你自己嘅意志就得㗎啦，你靠你自己嘅意志，你咪可以撐過去咯。情緒問題啫，有啲情緒問題係關於內分泌嘅問題，有啲情緒問題係關於壓力嘅問題。意志如果個個都話要靠意志，到最後意志係會磨滅嘅。呢啲全部都唔係解決問題嘅方法。而呢啲全部都係魔鬼媽媽覺得 ，Well， 我同你講呢啲嘢超級實用啊，但係魔鬼同你哋講超級唔實用咯。咩明天會更好啊？唔好諗咁多啊，做其他嘢啊，你自己攞嚟嘅啫，你唔諗咪冇事咯。呢啲全部都唔係一個好嘅方法。假如大家身邊有自殺傾向嘅人，佢哋最需要嘅係一個擁抱同埋陪伴。你可以好直接同佢講，我係解決唔到你嘅問題，我係唔明白你，我亦都唔理解你嘅狀況。但係你有啲咩事，我會陪你，同埋尊重你嘅決定。所以如果你係 OK 嘅話，我可以陪你一齊去見社工，我可以陪你一齊去解決問題。你需要啲乜嘢支援？我做到嘅，我都可以陪你。甚至乎其實好簡單，真係一個擁抱係最直接了當㗎。我哋唔需要刻意去到講好多大道理，亦都唔需要刻意去到做啲乜嘢嘢出嚟幫佢解決晒所有嘢。有時嗰啲問題我哋真係解決唔到㗎，以我哋嘅力量真係做唔到㗎。但係一個擁抱，我覺得大家都做到啩。我希望大家聽完呢一個魔鬼哲學之後，可以更加識得去到關心身邊企圖自殺嘅人，亦都希望大家知道，我哋雖然唔係專業嘅人，我哋唔係一個解決問題嘅撚手，但我哋都可以去表達同埋 share 自己嘅關心。一個擁抱好緊要，但係唔好乘機喺度偷摸人，亦都唔好乘機性騷擾人。係咁啦，拜拜。